哇！好長嘅片啊，咁多位 fans 啦，其實都係準備咗好耐啦，嚟自我哋嘅海內外，就為咗喺今晚啦，俾 fans 一份生日嘅祝福嘅。咦，有啲眼濕濕喎。好啦，講一講呢個時候嘅心情啦，好唔好啊？好感動啊！睇完咁啊，睇到好似同大家經歷咗好多嘢，其實都係即係其實話長唔長話短唔短，其實都係兩年。咁但係好似我睇咁多咧，好似有時我見你哋做到我見識咗好耐，識咗好耐咁樣。係啊，好似好 close 啊我哋依家，咁所以就再睇埋我哋，好似去每一個地方，有啲人喺外國、喺美國啊，又可能去澳門啊咁樣，到度都見到你哋咁啊，好似每一個即係每一個階段都睇住我，睇住大家咁樣一齊成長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回憶真係好真。係啊，呢個回憶我諗真係永世難忘，即係到我老咗，我就係咁攞呢啲片翻嚟睇嘅。咁啊，即係俾我啲孫咁樣啦，然後咁啊一齊大家睇下阿爺以前咁樣，即係呢啲係即係覺得哇有即係好多得你哋。但係呢個先2年啫喎，咁如果10年咁點算咧？因為有排睇。先再算啦，咁啊，但係呢2年真係好開心，咁啊好多回憶，咁啊自己呢個人生咧，成日喺度，即係我都成日喺度思考咁我入行之前，咁啊做啲即係個人生依家嗰個有冇比較？我以前係一張真係白紙一張，係冇即係如果識我嘅人就知係好冇特別，即係又好靜又即係冇乜嘢講啦，個人又冇乜樂趣。咁啊，自從認識咗大家咁我個人就真係做翻自己嘅，即係呢樣嘢係好多謝我哋咁啊，令到我真係越嚟越有信心。咁啊，係好多謝你。其實頭先好多 fans 亦都強調，我係好感動，就係佢希望你哋唱更多人中意嘅歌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其實只要你覺得係啱嘅，你就勇敢去做。我相信